呢間屋嘅嗰陣時咧，其實咧我好記得咧，呢間屋係其實我哋業主買咗之後咧，我哋攞鎖匙嗰時咧，哇個花園咧真係雜草叢生，即係一個好似有少少廢墟咁嘅感覺。Hello， 大家好，我係 Donald， 我係阿 Jo 啊，唉 ，Donald 啊，真係又好開心啊！因為咧，我哋今日咧又完成咗，可以話完成一個好大嘅 project 嚇。冇錯。咁咧裏邊咧其實咧就已經係完成晒啦嚇。咁但係咧其實最重要咧就而家咧我哋就係亦都係今日咧就會完成埋呢個花園嘅工程㗎喎。其實咧講起花園咧花園真係咧一個令人又愛又恨嘅一個地方係嘛？係啦，冇錯。因為好多香港嘅朋友嚟到呢，因為喺香港呢，通常呢都冇自己嘅花園啦。咁所以呢，佢哋都係第一次接觸花園呢一樣嘢。好多時呢嚟到嘅朋友呢，佢哋都想我哋幫佢全部鋪晒石啦。咁到時有啲咩污糟又好啊，或者可能有啲嘢要打理呢，就相對上就少啲。就簡單啲用水去清洗就已經得啦。咁但係咧喺 local 呢邊咧，佢哋就唔興成個花園全部鋪晒石嘅。咁佢哋通常咧都中意喺個花園度有啲植物啦，有啲草地啦，或者有樹啊，或者可能有花啊等等咁樣嘅。其實咧，同埋咧，因為咧業主咧係有小朋友嘅。有小朋友嘅family 咧就特別中意係有草地嘅，咁又可以滾草地啦，又可以踢波啦，即係同埋可以喺草地嗰度跑啦。咁呢個都係咧可以話喺香港咧係即係好少好難能可貴。但係呢度嚟講咧，就係一個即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親子嘅活動地方咁樣啦嚇。冇錯啦。咁講到花園嘅時候咧，就一個好嘅 gardener 啦，一個好嘅花王咧，就非常之重要。係啦，咁我哋有我哋嘅御用花王Eric， 花王 Eric。咁咧呢個咧就係新面孔嚟嘅，就從來都未同大家見過面嘅。咁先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 ，Eric。Hello，Eric 係。花王 Eric 啊。唔係花王。我唔好意思，我成日都叫你。園林景觀設計師。哦，園林景觀設計師係咪其實就係英文好 landscape gardener 咁樣嚇？冇錯，咁我想問下咧，平時園林景觀設計師個名有啲翹口啊，但係咧聽落就好似好專業啊。我想問下咧，呢一個職業咧，其實你哋本身嘅工作範疇咧，包括啲乜嘢？做圍欄啦，fence 咁樣嚇。係啊，木嘅花槽啦，真草假草啦，同埋鋪啲地磚啦，露台嘅地磚啦，人行路啦，涼亭啦，仲有呢個 garden house。聽講咧，好似連魚池你哋都會做㗎嘛？係啊，魚池都會做㗎。係啊，4年前我哋都做一個。因為咧有陣時我有啲香港朋友咧，好中意養下魚啊，特別錦鯉啦，你知即係啲高級嘅，即係有啲就好中意養下啲魚咁樣啦。咁好似之前嚟講，你嗰個係咪養錦鯉嘅？係啊，養錦鯉你要買一套成套系統，保安系統啦，同埋一套過濾系統咯，係。OK， 好啦，咁大家咧香港嘅朋友咧過嚟英國嘅時候咧，有養錦鯉嘅朋友咧就有福啦。咁我可以揾阿 Eric 幫手咧，去整個魚池出嚟養自己心愛嘅錦鯉。紫外光燈咯，殺菌。紫外光燈攞嚟做咩喺呢度？殺菌。其實我見到有啲咧，佢係做一個好似pergola嗰啲咁樣，都好而家都好興喎，係嘛？即係可以係下邊擺翻啲即係 garden 嘅台台凳凳啊，咁可以乘下涼啊，跟住出邊可以 barbecue 啊，都而家都好興嘅係嘛？約啲朋友飲杯咖啡啊，食個芝士蛋糕啊，都傾下偈都好舒服㗎，係啊！聽唔聽到而家我哋呢度有好多雀仔聲？係啊，所以咧有個自己嘅花園其實都幾寫意啊！咁假期嘅時候咧就可以揾朋友消遣下啦。咁就算平時咧百忙中咧抽啲時間坐喺度飲杯咖啡，望住自己嘅花園咧都幾好嘅。咁但係咧我又想問下啦，咁今次咧我哋嘅工程項目咧花園嘅工程項目做咗啲乜嘢啊？做2個長14米嘅花槽啦，呢個花槽其實係有2個嗰啲係火車木咧搭起。呢個係咪好 common 嘅做法？好普通嘅 local 呢邊，係啊，用啲木材做啲花槽啊，做啲其他嘅嘢啊，例如啲凳啊，都係用木做嘅。好啦，咁咧嗱，而家大家都見到啦，其實
鏡頭前面，大家可以睇睇，我哋而家嘅花園呢，大概呢鋪咗真草，覆蓋咗接近1/3個花園啦。咁但係唔知大家喺鏡頭上面有冇發現到呢？其實而家啲草呢鋪完出嚟呢，佢係有唔同嘅 pattern 嘅喎。咁可以睇下呢，其實第一行同第二行嘅草呢，出嚟嘅顏色都唔一樣嘅，就有啲似呢嗰啲英國嘅足球場咁樣呢，有晒花紋咁樣，好靚仔。我想問下喂 Eric 點樣做到呢樣嘢？將佢調轉咗，因為草咧喺個陽光生出嚟一個方向嘅草係一樣嘅。咁我哋鋪嗰陣時，將佢調一調轉嘅一啲草方向，咁已經而成咗一個 cutting 出嚟。哦，咁樣原來係咁樣嘅，咁所以咧真係需要專業人士咧先知道呢啲嘢啦。同埋頭先咧，我聽到你講咧有出世紙喎，呢啲草地。啲草我哋喺歷史悠久嘅 logo 嘅草場買翻嚟，佢係出埋啲出世紙啊、防疫證明俾我哋。哦，真係好特別喎！即係我真係估唔到連呢啲草都有出世紙。佢有埋出世紙係。哦，OK。同埋啲防疫嗰啲證書俾我哋。同埋我見到佢咧咁其實嗱，而家佢鋪咗之後咧，其實打理容唔容易啊？非常之容易嘅。咁啲草即係淋下水啦，同埋佢長咗之後咧係剪草機剪一剪就 OK 㗎啦。想問下咧，譬如一般嚟講咧，嗱夏天就要幾耐淋一次水咧？因為即係因為好難講，視乎天氣啦。如果你知英國啲雨水比較多嘅，係啊。如果有朝頭早，如果係好熱嘅天氣之下咧，咁你朝頭早淋一次啦，同埋黃昏淋一次啦，4點鐘左右淋一次啦，係啊。想問咧，譬如呢個工程咁樣咧，你覺得遇到有啲咩困難咧嚇？可同大家分享一下。困難呢度就泥就已經係26包，每一包1噸，咁即係26噸啦。所有嘅泥搬入嚟呢個garden度咧，都係經過正門由個廳咁樣入嚟嘅，因為呢個花園係冇garden 嗰個門口嘅。係，其實如果係一般有啲佢有個 garden 喺側邊咧，咁譬如有陣時拉垃圾啊，或者係嗰度就好好多啦。因為而家嚟講，我哋就喺正門，其實我哋見到係真係有啲困難嘅嚇。咁其實大家咧可以睇翻咧，我哋1年前咧拍一條片係關於呢間屋嘅。嗰陣時咧，其實咧我好記得咧，呢間屋係其實我哋業主買咗之後咧，我哋攞鎖匙嗰時咧，哇！個花園咧真係雜草叢生，即係一個好似有少少廢墟咁嘅感覺。係啊，因為咧當時其實呢個花園咧前一手嘅業主咧佢荒廢咗好耐嘅，咁所以咧佢係一個日久失修嘅花園啦。咁當時亦都有好多雜草啊、樹啊、樹根啊等等喺度啦。咁咧所有嘅咧都全部靠阿 Eric 咧處理好晒啦。咁而家大家見到咧好靚仔啦，鋪好晒一啲養草專用嘅泥啦，咁同埋鋪咗一部分嘅草地啦。咁稍後咧，阿 Eric 都會完成埋呢個工序佢嘅。今日會完成埋佢。咁啊，今日係收尾嘅工作啦。咁另外咧，我又想問下，喂，其實26包泥咧，你一條有半？兩條有嘅。仲有呢個阿 Sam say hello。呢位猛男係啦，猛男聲係啊。OK， 咁其實做咗幾耐啊？呢個工程5 day 左右啊。好快喎，都算係都算好快喎，真係因為真係其實真係好多嘢做。我哋開始嗰時嚟睇，覺得哇，真係好唔容易做嚇。淨係齋搬泥啊，用咗幾日？2日。淨係齋搬泥用咗2日。我諗喐啲係之前咧嗰個準備功夫咧，係反而係吃力啲嘅。咁反而而家最後咧鋪呢個草地咧，係相對嚟講係比較算係簡單啲啊。但係雖然啊，你講到好似好簡單咁，但係咧中間咧都有技術含量嘅。咁我因為見到啱啱咧阿 Eric 咧鋪緊草地嘅同時咧，佢唔係就咁將一個草地好似地氈咁樣鋪埋就得㗎。係啦，咁佢要點樣做咧？佢鋪完之後咧，佢仲要輕輕又要拍下啦，又要搣下佢啦。咁究竟點解你要咁樣做啊？唔可以拍佢嘅，唔可以搣佢。不過我哋將每一塊草皮咧都係1個平方嘅，咁佢有個接口位，我哋將佢2塊草皮接口位接得靚少少嘅啫。我哋係好細力咁樣將佢接埋一齊。OK。同埋我見到呢咗好多架撐啦，即係好似後邊嗰個豬八怪嗰個扒咁樣，個爬嗰個咧，其實就係我見到你之前咧係咪都要？呢個就唔係豬八怪嘅扒嘅，呢個係攞嚟爬泥嘅。將塊啲呢啲泥咧，個表面嘅泥土咧爬翻平嘅 level 嘅嘢，係啊。即係啲泥倒咗落去咧，其實你鋪呢個之前，你都要爬一爬佢先係嘛？爬鬆佢同埋爬翻好嘅 level。
OK。泥扒嚟嘅呢個，唔係豬白怪扒。哦，OK。所以咧，其實大家咧好多時喺YouTube 上面睇到啦，我哋大部分都係啲已經完成咗嘅工程啊。咁咧，我哋比較少啲見到咧而家鋪緊草地嘅情況係點樣。咁大家而家睇到之後咧，原來其實鋪草地咧都唔係想像中咁簡單嘅。咁啊都要經過好多種唔同嘅工序啦，同埋一啲專業嘅知識啦、專業嘅人士啦，佢先將一啲地坪啦，將佢做翻平啦，然之後將草地咧再鋪翻上去嘅。咁亦都好似啱啱 Eric 咁講啦，佢哋除咗鋪真草之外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工程項目咧，佢哋亦都可以做得到嘅。人造草我哋都有做。係啊，人造草。好啦。其實人造草方便打理定係真草好啲？跟人造草啦，唔使打理。OK。其實我哋都有唔少有啲即係客戶咧都有查詢過，即係鋪人造草嚇。咁但係人造草咧就我知係打係容易嘅，不過好似比較假少少，好似我哋香港紅木林膠袋冇乜分別。OK， 咁你各有所好啦，各有所好啦，係啊，各有要求係啊。OK， 咁今日咧我哋好多謝 Eric 啦，咁啊就同我哋分享下呢個即係園林設計師嘅工作啦，同埋今日可以即係可以今日其實最後一日可以鋪晒成個草地，咁呢間業主咧就可以之後可以好 enjoy 咁啊，係用呢個花園啦，係咪？冇錯啦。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咧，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咁我哋下次咧可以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嘅工程項目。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啦，下次見。OK， 拜拜。Eric 又同大家講聲拜拜先。拜拜。我哋喺倫敦、曼城、利物浦、伯明翰提供全面嘅物業管理服務，亦都有幫助海外嘅投資者喺英國置業。如果有興趣嘅話，歡迎你 WhatsApp 或者係上我哋嘅網站或者係電郵我哋去了解更多嘅資訊。